喂，各位好啊！今日咧帶住隻 Grand Seiko 啊 SPGJ 239綠面綠圈綠白色嘅陰陽圈，今日遙望一個九龍仔公園啊！我諗翻起我對上一次真係坐喺球場度拍片啊，唔好話咁講拍片啊，正常喺球場我先會拍片嘅。喺近啲10年8年啲手機嘅拍片質素咁高嘅功能之後咧，先多拍片。即係對上一次咁樣坐喺個足球場上邊嘅觀眾席咧，睇人踢波咧，可能都講翻起4、5年前咧喺修頓。咁我記得好似 Five Guys 啱啱開啊，咁同個同事走咗過去，冇位嗰陣時好旺，冇而家咁冷清。咁就坐喺個修頓球場嗰度食住薯條、漢堡包、飲可樂咁睇下人踢波，跟住就望翻住隻精工啊，當然係球場嘅代表，以前讀書嘅時期啦。咁望翻去精工亦都係讀書時期，令你諗翻起咧，即係大個嘅精工手錶。跟住我就而家喺度坐喺度諗。其實咧，我第一隻嘅精工手錶咧，我冇記錯係一隻 chronograph 嚟嘅石英錶，應該係撳記買嘅，我老豆買俾我。黃色嘅 dial， 個 sub dial 就藍色嘅。咁嗰陣時我都覺得好西飛嚟嘅。咁我記得隻錶咧就冇壞到嘅，因為正常咧精工石英錶好難壞嘅，或者機械錶都係嘅。咁點解唔見嘅咧？應該打籃球，咁俾人偷咗，即係唔知點解精工錶都俾人偷嘅。咁之後就冇一隻，冇咗啦，一直都冇啦。有時都仲想揾翻，因為我話晒嗰隻都係第一隻嘅精工啦。咁而嗰陣時咧亦都冇留意精工嘅隻間高唔高級，因為記得咧我爺爺好中意玩機械錶嗰度，咁佢同我講，當啲美度或者浪琴嘅機械錶咧，即係買緊嗰陣時咧，佢記得有石英錶推出咧，佢話記得精工嘅石英錶咧就唔平嘅，唔平嘅。佢同我講話，可能係嗰陣時啲錶係要幾百蚊啫，跟住精工可能係貴過機械錶嘅1倍，但係佢就話入邊啦，又唔使日日戴住啦，同埋好準確嘅。呢個咧大概就係我細個嗰陣時對精工嘅概念咯。咁其後咧到開始慢慢出嚟做嘢，啱啱就係 Grand Seiko 開始復刻啦，應該係98年開始做啦。咁運動 Grand Seiko 應該係2000年頭啦，跟住其後見識過 Marine Master 啦、Fine Master 啦、Land Master 啦。大個之後出嚟做嘢，開始有啲閒錢嘅時候，陸續都相繼，無論係全新買又好，二手買都好咧，都玩過晒或者擁有過啦。到而家咧，當然啦，經歷咗20年咧。望住 Grand Seiko 或者一啲高階嘅精工咧，其實都冇以前嗰個咁強烈嘅興奮度啦。咁當然啦，喺呢個日光底下咧，佢嘅做工咧係好得人驚嘅。我唔相信有啲咩錶咧可以係俾你咁 close up 睇到，而越 close up 睇咧，通常你怕揾瑕疵。但係 Grand Seiko 咧，越 close up 睇咧，你只會換來咧就係驚歎嘅啫。iPhone 嘅手機咧就同 Grand Seiko一樣，喺日光底下咧係無敵嘅。呢個就係玩幾萬蚊嘅手錶咧，都俾到個興奮度咯，俾到個興奮度你咯。縱然我話已經興奮度大不如前啦，但係咧其實咧，我想講咧，啱啱過10幾廿秒。呢種 close up 嘅，即係超越咗我眼球所能夠睇到嘅細緻度咧，喺手機度咧都一一能夠呈現得到嘅。當然未睇到，加上其他錶扣錶帶嘅順滑程度錶殼嗰個 Surround Polishing
真係無一讚歎咧，就係無論你買2-3萬嘅普通入門 Grand Seiko 好，或者呢啲4-5-6萬嘅 Grand Seiko 都好咧，一定咧比起咧你花3-5-7萬買隻瑞士錶咧，個興奮度咧嚟得係強烈嘅，係冇咩講嘅。只不過咧有時望翻個球場咧，就諗翻以前打學界嘅感覺啦。以前功課書都唔讀，功課都唔做咧，就走去球場啦。小息放學走去又係打波啦。咁同人哋望翻精工咧，都諗翻起咧，即係永遠精工就係一種情意結啦，真係。唔好怪我，勞力士有冇咧？勞力士其實就冇乜嘅，因為細個真係覺得勞力士係同而家新一代都覺得係個同感就係好俗套啦，冇乜特別啦，好多人戴啦。但係嗰陣時都未認識到勞力士究竟有咩好嘅，淨係覺得佢啲款好一式一樣。咁當然大個都感受過勞力士究竟好唔好嘅，但係永遠咧喺玩手錶嘅層面上邊咧，每一次掂翻精工咧，都勾起好多童年嘅回憶、童年嘅好感。就算大個睇翻咧，呢份好感咧，都冇因為時月嘅流逝咧而逝去嘅。咁玩個 Grand Seiko 就明㗎啦，即係未敢講佢去到好撚勁，但係的而且確咧喺有限嘅 budget底下咧，佢都算係交足功課㗎啦。唔好要求咁高，唔好希望佢係38至39 mm 薄過10 mm 跟住又要全機械機芯，仲要靚打磨、靚殼靚設計，係咪做到俾你咧？佢即刻推出嘅時候，如果佢定價20萬，你哋又買唔買咧？又收唔收貨咧？我意思20萬係20萬嘅實價，冇炒價㗎啦。間鋪貼、間代理都買到㗎啦，你哋會唔會買咧？咁有時呢啲奢侈品嘅行銷咧就係咁噶啦，下下出到咁終極咁好俾你咧，你哋又唔係覺得佢咁好噶啦。咁今日講嘅就到呢度啦，係一隻 Grand Seiko 嘅運動系列 SBGJ 239，就係6面，放射紋6面，6圈600嘅陰陽圈，44 mm 外殼，14點幾嘅厚度，甩to 甩50 mm 度。咁錶帶21踢落去10，我諗踢落18度啦，係啦嘅一隻運動 GMT Heartbeat 嘅4針手錶，真係你唔用相機去 close up 佢咧，你都唔覺得佢咁乸正，真係好正。通常好多嘢咧，尤其是女士越近睇就越唔想，即係越揾到瑕疵嘅。但係手錶咧，就彷彿係另一個物種嘅女士替代品一樣。多謝各位。